喺 Google 入 Hellsby Hill，我哋喺 Wirral 揸過嚟，大概都只係30分鐘，可以直接喺起點泊低架車。佢有幾條路線，但係全部都好容易，冇乜特別好艱難斜嘅上落斜路。穿過呢啲林蔭，就算夏天行都幾舒服㗎。仲有經過呢一間大宅，門口有個自助販賣點，賣啲自家種植嘅蔬果同埋自養嘅雞蛋。你睇下呢條咁大碌嘅 Marrow 只係1磅咋。途中會經過呢一個湖，有鏡面嘅效果，個景好廣添。行呢條短短嘅路線已經見到有唔同嘅動物，有羊咩咩啦。沿住側邊呢條斜路向上行，大概5分鐘就會到頂，完全冇難度㗎。向住個標高處行，男女老幼都好適合你。個景真係一流，可以望到曼城、威爾斯、Chester 同埋 Liverpool 添，所以都有唔少本地人上嚟睇風景、拍拖野餐、傾下偈又得。行完 Hellsby Hill 仲可以去埋附近嘅 Hellsby Quarry 添。所以整體我覺得 Hellsby 呢個地方都好值得嚟，一石二鳥。住喺 Merseyside 嘅我哋真係好幸福，去郊遊非常之咁方便，半個鐘就可以去到呢一啲咁靚嘅行山徑。